行過呢條長長嘅鐵路呢，映入我哋眼簾嘅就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呢間歷史悠久嘅大排檔荷香居啦。咁喺我心目中呢，佢係一間非平民嘅大排檔喎。咁有啲觀眾就會話啦，荷香居好平啊，點解話佢係非平民呢？其實我嘅意思係話，佢個菜品呢係一流嘅，環境呢係園林式嘅，但係價錢呢就好大眾化，係用大眾化嘅價錢可以享受到高檔嘅服務，所以我咪叫佢做非平民嘅大排檔咯。一入門口呢，我哋就見到係佢個海鮮區喎，咁啊全部都係用嗰啲玻璃箱、透明玻璃箱養住嘅，咁啊一眼睇晒啦，條條都咁新鮮，淡水啊、鹹水啊、魚蝦蟹又不在話下啦，鮑魚、帶子、龍躉，咁啊應有盡有，價錢呢都幾實惠嘅。你睇啲魚擘下擘個口，好似叫人哋快啲去食咗佢咁啊！咁啱又見到個師傅呢喺度撈緊幾條大魚喎！哇！你睇啲魚幾生猛，跳下跳下咁樣。哇！哇！啲魚跳得好犀利啊！搞到我件衫都濕晒。海鮮區呢度呢，招牌菜就全部都掛晒喺牆嗰度，咁啊邊款啱心水呢，你都可以一目了然睇晒，咁啊唔使睇菜牌都知道揀咩餸啦。我話荷香居呢係一間園林式嘅餐廳，咁啊一啲都唔過分喎，因為佢到處都體現出園林式嘅感覺。嗱，就好似海鮮區旁邊呢個景區啊，上面呢就掛滿咗一啲豬籠草啦。咁啊，中間係有個魚池喎，養滿咗好靚嘅錦鯉。當然啦，呢啲又唔食得嘅，係用嚟觀賞嘅啫。但係你可以非常咁近距離咁接觸佢喎。嗱，你再近啲，可能佢真係會跳上嚟同你接吻嘅喎。我哋聽下呢啲潺潺嘅流水聲，馬上心情都靚晒啦。荷香居嘅得名呢，主要因為佢餐廳中間呢有一個好大嘅荷花池，咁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大祠堂啦。咁莫講話係大排檔喎，就算係星級嘅酒家都未必有咁好嘅風景啊。咁啊，如果到荷花盛開嘅季節，咁啊通常係6到9月啦。咁你會見到荷花池上邊呢就開滿咗荷花喎，咁啊如詩如畫。無論你係過嚟拍照啊，定係過嚟食飯，都會令你流連忘返啊！嗱，仲有啲鴨仔，你睇下，呢啲個叫青頭鴨啩，一到傍晚呢，就排隊出嚟游水嘅喎。如果你帶上小朋友過嚟嘅話呢，佢一定會好開心嘅。咁靚嘅餐廳，當然好多人嚟食飯啦。餐廳呢雖然唔細啊，但係未夠6點呢，你睇下已經坐滿晒人啦。大家過嚟食飯呢，最好就5點之前過嚟，或者係提早訂位。如果唔係呢，就要等好耐先有位坐嘅。咁啊，提早啲嚟仲有個好處喎，就係可以選擇一啲靠荷花池旁邊風景好嘅地方坐低。咁啊，一邊欣賞風景就一邊食飯。咁另外呢，靠近荷香居門口呢，呢排復古嘅木凳，因為外邊呢就係石圍塘鐵路，咁所以呢，一樣呢就咁好風景，一樣呢就咁舒服。因為呢，我哋早就嚟到啦，所以呢就可以揀一個靠近荷花池旁邊嘅位置坐低。咁今日呢，我哋點咗3個餸。咁至於點咗咩餸呢？咁喺呢度先賣個關子，下邊2集呢會同大家慢慢介紹嘅。咁呢一集主要就帶大家睇下荷香居嘅環境啦。咁啊，先當係個開胃菜先啦。雖然呢，我哋今日淨係點咗3個餸，不過都食得好飽喎。好嘅嘢呢，其實係唔使貴嘅。廣州嘅街頭巷尾呢，仲有好多美食嘅喎。大家多啲嚟幫襯啦。